各位波友大家好啊！哇，而家等緊的士咁啊，去一個 Pickleball 嘅 Christmas Party。咁啊，見到咧阿華姐清湯腩咧都好感慨，因為佢每逢咧渣打馬拉松咧，佢都會整個藍色嘅 banner 嘅。咁啊，記憶猶新，好似昨日嘅事，但其實都係講緊，其實已經係講翻啊1年前噶啦。哇！時間真係過得好快，時光飛逝。咁啊，講下啦，依間咩暖心之作咧，就係最近而家咧叱咤成個天后區啊！嗱，食啲乜嘢咧？關於芝麻嘅芝麻卷、芝麻雪糕，所有芝麻、黑芝麻啲嘢咧，亦都有受到米芝蓮嘅推崇。嗱，今日已經算好噶啦。平時咧，依間暖心之作咧排到去華姐清湯腩後邊嘅，好誇張。咁啊，至於華姐清湯腩咧，點解成日都咁多人排咧？至今都係一個謎，我只可以咁樣講。啊，你見親排親個隊咧，都係啲國內我哋最尊敬啊嘅國內嘅團友啊，我哋嘅同胞啊，我只可以咁樣講。華姐清湯腩點解咁好食？我都唔係好清楚啊。坦白講咧，如果唔需要排隊咧，我會得閒都會入下去食下嘅。但係你要我排10分鐘咧，坦白講我都唔係好願意排。但奶茶唔係咧，咩都讚好嘅。呢啲咁樣嘅咧嘅推介咧，亦都冇收線稿費嘅。係好食就好食，唔好食嘅就係唔好食嘅。一般就一般 ，OK。咁呢度咧亦都係再講一次啦，呢度亦都係維記體育用品啦，亦都係我好朋友開啦。喺天后咧已經屹立不倒超過40年噶啦。如果我冇記錯，上次嗰條片咧就係阿老闆娘幫我轉 grip 啦，好犀利，全香港有成2萬幾人睇過，好誇張啦 ！IG 齋 IG 啫喎，已經有2萬幾人睇過我嗰條片。咁據老闆娘Mandy 啦，都講話生意好係好一啲嘅。亦都有喂奶茶介紹嘅，都根據嗰條片咧嚟轉 grip 或者買版嘅。OK， 好，奶茶喺天后嘅報道係咁多，多謝各位 ，thank you。